好，母親節精選又嚟啦，5月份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Coir 嘅沙灘 bag 啦。咁佢咧同普通其他嗰啲沙灘袋咧係唔同嘅。咁佢有大片嘅皮，咁呢個咧喺用料上面咧都爭好遠啦。呢度咧嗱可以放嘢嘅暗格，然後咧容量滿滿啊！你出去玩基本上你裝2套小朋友嘅衫都冇問題啦。咁好適合咧就帶埋小朋友一齊出去度假過一個母親節啦。之前詢問到好高大熱嘅 Gucci Sylvia 萬元3件啦，性價比係極高嘅。咁呢一個袋咧佢係可以即係做腋下包啦。呢條帶咧放翻長咧就可以做斜孭嘅，咁可以好靈活啦，放翻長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同埋呢個袋公價啦，當年係十分之貴噶，亦都係去到2萬幾蚊。咁而家咧1萬蚊3件，1.5折。最後一隻萬元3件要介紹就係呢隻粉色嘅 YSL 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斜孭袋嚟嘅，解放雙手系列，好多媽咪咧都需要抱小朋友啦，咁用呢個斜孭袋咧就最啱噶啦。咁顏色好靚啦，咁而且佢 logo 咧極低調，成個設計咧都淨係得呢度少少有 logo，係好適合啲低調嘅媽咪嘅。You got the pieces.